bonding structure 嗰啲 molecular 嗰啲，跟住唔好意思啊，我去睇翻先啊嘛。唔緊要，好啊。因為佢嗰度有幾個啊。我睇下先。好彩兩個老師都講晒個 topic list 啫。喺上面。到底講咗咩？我睇下先。未。睇下先。for paper 2咧就會有 kinetics 1-2 equilibrium 1-2 quantitative， 即係嗰啲計數嗰啲計模嗰啲。然後 for paper 1就係佢 send 咗邊？冇理由嘅，佢一定 send 咗嘅。我可能錄得太快。唔緊要。好，咁你覺得你而家温書喺邊個位置？你想我再同你討論啦？我會話 equilibrium 同埋少少 acid base equilibrium 嘅 pH curve 嗰個 part 啊。因為我equilibrium 咧，你成個 equilibrium 咧係 topic 11啦，同埋再前啲嘅 OK equilibrium 應該係咩？equilibrium topic 10，咦 topic 10、11一齊教㗎 ？OK。唔係有冇連到咁嘅啊？個 equilibrium 係舊年教嘅，即係1 further equilibrium 係今年教嘅。係咯，但係佢連續10、11係啊。咁你係咪今日咁同你討論 equilibrium 啊？係，因為我感覺可能即係雖然啦，最上一次嘅 further equilibrium 咧，我記得我都係96嘅。不過咧，而家因為而家係 kinetics 啊嘛。我而家記咗啲 kinetics 之後咧，我擔心咧，可能 equilibrium 咧有啲我可能唔記得咗啦，所以我想睇下 equilibrium 我仲夠唔夠熟先。如果夠嘅咧，即係如果你覺得我夠熟嘅話咧，我就會 prefer 去睇下個 acid base equilibrium 嘅 pH curve。暫時我有個 plan 係咁先。我再睇下佢俾我嗰個範圍係咩先。有冇搞錯啊？點解喺嗰度㗎？點解喺嗰度㗎？佢肯定係 send 咗喺第二度。equilibrium 係識嘅係咪？我覺得係嘅，因為最上一次佢俾一個 topic test for further equilibrium 咧，我都係攞到96%嘅。即係雖然啦，佢總共都唔係好多題嘅啫。好高喎，好喎。可能我撞彩啫，不過我覺得我應該識嘅。唔係，我96%冇得撞彩啊，撞都撞唔到96%啊！所以如果你真係有96%，你係好喎。因為佢總共都係5題嘅啫，所以可能有運氣成分嘅。點解啊？明明有聲啊！冇搞錯啊！明明有聲，定再做啲。既然你話你 equilibrium 好，我直接同你做啲 equilibrium 嘅題目。我你去做嘅題目，我睇你做成點，睇你有幾好，得唔得？好。唔緊要嘅，唔係因為即係你話你 OK 咧，我想即係直接睇下你做幾多先。我明白嘅。睇幾條就可以掌握到多啲你嗰個情況。好。因為嗰個 test 到而家都過咗一段時間㗎啦，所以我都唔係咁肯定我仲係咪咁熟。唔緊要，望下就得㗎。我見到啦。acid base entropy lattice entropy molecular substance 我見到啦。for paper 1主要會係大概係呢啲先。
equilibrium one 唔 one 係呢邊 two 咁樣啱啱。basic equilibrium one 你係 Excel 嘛？係 Excel。equilibrium one 係 equilibrium two 喺度。佢分開 one 同埋 two。明白。咁啊，我睇下佢唔緊要。又係嗰啲啊！過咗咁耐，我仲記唔記得咧？我睇下先。唔緊要嚇，嚟試下，唔使擔心嚇。後邊有答案嘅，咁咧你唔好睇後邊答案就得㗎啦。好。因為你睇咗答案，我哋就好。就唔使做㗎啦。OK， 好。好 equilibrium one 先，我哋。好 send 咗俾你。見唔見到？我睇下先。係啊。OK， 收到，我開咗睇下開唔開到先。OK， 開到。第一條 energetic 嚟嘅。第一條 energetic。第一條呢啲問 energetic 㗎嘛？你見到第一條，即係佢雖然擠咗 equilibrium， 但係你一見到佢計有 bond enthalpy 又計 kilojoule per mole， 你就知 energetic 嚟嘅，同 equilibrium 冇關係嘅。OK。面磅咧，即係同 energy 嘅概念。OK， 好快，3分鐘。3分鐘。嘅第三、第四。第三、第四，好。第三係計數嘅，因為你都要考 quantitative analysis。係。quantitative 去數嗰邊，所以我想你睇下你識唔識計，睇埋。好。而家點解冇咗呢個嘅 ？free 佢冇講 free 乜喎 ？equation 錯咗，係啦 ，NH free gas 兩個搞掂，我幫你寫。OK， 唔該晒。佢哋 equation 應該係即係打嘅時候typing mistake 嚟嘅啫，就咁睇㗎。睇落似，我睇下先。好，3分鐘。第三、第四啊。OK， 第三、第四，好。KC， KP， never mind。佢既然係 MC，我直接講個答案得嘛？好啊，冇問題，係啊，你做完未？隨便話俾我知得㗎啦。嗱，我俾個時間你咧，係我去撇的，即係我去計數，我去睇你做幾耐，因為即係每一條題目我哋大概知要幾耐。OK。咁咧，你做得快過去，你話俾我知就得㗎啦，冇問題。你做未完咧，唔緊要，你繼續做，因為我幫你計緊時嘅，我自己。我成日都會有呢啲時間喺度嘅，我會睇你究竟你做得夠唔夠快啊，或者點樣，得唔得 ？OK。但係呢個時間唔好成為你嘅壓力，其實係俾我知道你嗰個情況嘅啫。好。OK。明白。所以咁我第三題我係計到 B。第三條 B 錯嘅。好。OK。問你一個問題，乜嘢叫 atom economy？
唔記得咗，太耐冇唔記得咁睇你點計？我睇你點計50%？因為我見右邊總共2個 molecules，左邊總共4個 molecules，所以右邊 OK， 2除4，所以我計50%。成個 concept 錯咗。 OK 成個 concept 錯咗。 OK Atom economy 你要識計數。係你而家喺你講嘅嘢裏邊，你冇計個數俾我睇嘅。其實 Atom economy 喺邊？喺度152。 Atom economy 得係唔緊要啊，所以即係我要睇你話你識嘅時候，我都會 double checking 你係咪識或者咩。Atom economy 係咁 quantitative 樣嗰啲的計，確係真係有啲唔記，的確係有啲冇咁熟嘅可能唔緊要。哦 Atom economy 係咁計嘅，冇啊嘛係你嗰個 design product， 你想要乜嘢 product 啊？呢個 design product 佢一定會話俾你知嘅 molar mass 除翻 total 嘅 molar mass 得唔得？成100%。所以於你依條嚟講，其實其實依條理論就唔使計，不過我計俾你睇先。依條嘅 economy 佢話俾你知 for ammonia， 即係 ammonia 係你想要嘅嘢，所以 atom economy 就等於 ammonia 係 N 係14。OK， 你可能你再查啦 ，hydrogen 1乘3，佢有2個，所以乘2。除翻 total 嘅 product 嘅 atom 嘅 relative atomic mass， 咁 total 又係有邊啲 product？有 N2 同埋3個 H2，一樣係依個，見唔見啊？係食100%，所以根本依條題目係100%嘅。見唔見到？其實你會見到佢得一個 product， 佢得一個 product。我再強調，佢得一個 product， 佢就係100%㗎啦。佢得一個 product 就係100%。得唔得 ？OK。不過我想問下咧，佢嗰個14加1乘3乘2咧，係首先 N 個 molar mass 係14，H 個 molar mass 係1，然後乘因為有3個 H 所以乘1，然後因為佢係 N2 同埋 H2，所以全部乘2，係咁啊？係啦。OK。好，得啦嗬。OK， 停一停呢個位。OK， 做1、2，唔做啱啱嗰2條住，我哋搞掂 atom economy 先，既然係咁樣。好。揾張紙啊，做完 send 過嚟睇下。好。你咪問下先。咩嘅？得唔得？應該 OK 嘅，我就應該就係得㗎啦。真係嚟到咁，頭先錄都冇嘢。總之呢度咧，如果阿卡拉贏咧，就阿卡拉地面出。
Musetti 咧就阿卡拉同埋 Musetti 場，所以 Musetti 呢場一定贏嘅。地面頭先贏咗 Taylor Face。係20，因為地面係一定要贏20先至有呢個機會。如果佢贏21都冇呢個機會，所以佢真係做晒嘢啦，已經就等阿卡拉嘅啫。咁如果 Musetti 贏嘅就係OK， 我爭寫埋佢。一定冇。漂亮的 S 球，40-15。Taylor Freeze 一定攞出，因為出咗局㗎啦，Taylor Freeze 已經。因為贏嗰個係贏3打3。總之就係事實上就係。OK。事實上點都係一定要贏20，結果佢真係贏咗20。係啦，第一個係100%，其實你又係見到㗎，我啱啱講過。Avenue 嗱，首先我話佢會話俾你知乜嘢係 design product，Avenue can be manufactured，所以 Avenue 係個 design product。第二條2啲 can be manufactured，所以2啲係個 design product，得唔得先 OK。咁你第一條咧，你就已經一望就望到㗎啦，係。你就會見到佢得一個 product 嘅啫。第一條見唔見到？係。一個 product 其實你可以直接唔使計㗎啦，話俾佢知就100%，得唔得？冇，我一開頭我咧直接寫100% 嘅，我順便寫睇下 proof 下咁解嘅啫。好。我唔使 proof 嘅。咁好啦，下一個2邊係啦，除翻。都要對地面雞認真。24、20。理論上咧冇 set 咧係好啲嘅。點解咧？因為冇 set。OK 46 OK 好60 OK 冇問題。好 Atom Economy O 唔 OK？ 嗱提咗你再温書自己得唔得？好。好，跟住第4條答案。C。OK 啱。即係你 KC 嘅 expression 係識嘅係咪？係。OK 好。好，第2條。哇！我睇下。第2條其實唔係2條，唔好答第2條住。第2條問 catalyst 點解 use， 其實 catalyst 呢條 use 係咩？係嗰個嘅ray of reaction。ray of reaction 即係 kinetic。OK， 我哋而家講緊3個，我同你講咁多嘢，其實係講緊不同嘅課題。kinetic 啦，就係 ray of reaction。energetic 啦，就係 energy 嘅概念。equilibrium 啦，就係好第3條。第3條 equilibrium。好，俾2分鐘你試下寫出嚟，寫完 send 過嚟俾我睇。好。我哋北邊睇佢哋仲係靚仔。係啊，唔同啊。老咗好多。主場之利啊！这一球有点危险啊，有角度哦，然后放短这个确实很难去控制。
佢得2分，所以我應該寫咁多應該 OK 啊。咁都救到真係勁。你嗰個 POR 啊乜嘢啊？我唔係 POE 嚟嘅 POE 世加 E 嚟。Position of equilibrium。係。所以这一分精彩啊！防守大王脚步嚟啦，冲锋运动打得很开啊，而且一拍接着一拍啊，很强势，而且够密集啊。嗱，呢個冇差咯。 OK 冇 good 能力㗎佢。可以呢條。哦，係啱。係啊係啦呢條。你講到嘅第3條。OK， 你講到嘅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 to left 嚇。喂，我諗緊你嗰個咩 POE 人哋俾唔俾分㗎？直接嘅 equilibrium position。哦，冇。我真考嗰陣我寫晒嘅，不過呢度我方便啲，所以寫 POE 啫。OK， 得，因為 hydroxide remove neutralize hydrogen ion 或者 remove the hydrogen ion 得。OK， 好。OK 啊，得個答案。OK， 咁又再睇多1-2條，睇多幾條啊。OK， 第4條，我想睇埋你第4條。好。第4條係1、2總共嗰度全部啊嘛。係。OK。總共得1、2嘅啫，都冇3、4。OK。係。佢總共得1、2嘅啫。你一路做住先啊，我跟住。好。这局已经打了9分钟了，现在达格拉斯再度出现了盘末点，第2个盘末点。做埋呢幾唔做啦，呢度。哎呀，計數我就係想睇你計數，識唔識計數㗎 KC 嗰啲？邊一題啊？平時。數我覺得應該都係識計嘅，因為嗰陣時嗰份 equilibrium 卷都係要計數嘅。OK 得，好得。好，而家你做緊第4條 ，OK， 做完 send 過嚟睇。好。哇，第一盘达格拉斯14个制胜球，比对手多了9个，非受命数只比对手多出了3个，主要的正拍的制胜球就出现了有10个啊。那整个得分赛。
得唔得？因為我覺得應該 OK。这个还是多了一点哦。爭少少。我喺北京睇嗰啲阿卡拉始終好似好輕鬆，你完全冇得打。 6263咯，我記錯。咁而家主要佢排20幾30啦，而家就这几个球，每个球的质量都很高。我们可以看到，在这种大范围的跑动过程当中啊，那对阿克拉斯而言呢，他的回球的质量真的是完全不受影響。應該 OK，我就係寫完啦。着實西裝喎，年中賽係咁噶，有自己係咁噶。哇，这又是过程当中的机会点呢，算起来没有太證大的问题。明你嘅家不过務都係我们好有幫助，所以要 keep 住做，真係真係好有幫助。令到你安唔停都唔到喎，我哋咁多好幫助。用微針得咩？就得㗎，就得㗎，就係寫完啦。好悶啊！明白嘅，我盡快寫。这球一发有。Remain constant。我諗呢個係 crypto 輸死好多人。Bitcoin 已經跌破10萬，900啫。以太跌到3100，好多人趴喺度。Tony 第一個已經趴咗喺度先。香港我真係。啊！當時佢話玩，我話叫咗佢唔好玩，佢都問我點用，一早叫佢唔好玩咁樣。超過7分鐘了。以太幣跌咗7%，幾多人趴咗，淨係今日住。佢由4700幾跌到3000人，好多人炒緊㗎以太。有啊，虽然说这一局是有点惊险，不过我们身体最后这几个发球还是有它的一个压制力啊，顺利的保住了发球局。OK 啊，我而家影咗相過嚟。影呢度係我會 set 跌到，跟住家姐。唔好意思啊，我仲要係救位添，我標低咗啲箭嘴。如果你唔知係講緊邊度嘅，就直接問啦。好。OK B very good。我原來嗰個 video review 都係有限3個，冇咗 challenge 之後咧，但 review 其實基本上冇用嘅，你真係死佢心㗎自己。答咗好多嘢。
冇錯嘅，冇錯嘅。但係望住呢度，我想講乜？係佢係2分，想講佢係2分。你冇哦，聽唔聽到？應該仲聽到嘅。我想講乜？望住呢度。答我話兩。你答嘅乜嘢？但係望住呢度。嗯。呢度咩字？ 2。2代表咩？總共係2分。 2分唔好答咁多嘢啊！等咗你好耐，2分唔使答咁多嘢。你答得嘅所有嘢都啱，OK 冇問題。但係你咁樣答嘥時間，或者你咁樣答咁耐，喂，考試唔夠時間答啊！其實一句嘅咋嚇？一句。一句，第一句，我唔知你有冇聽過 high temperature favor endothermic reaction。係。有冇依句？有冇學過依句？有。一句。有。Rise in temperature, equilibrium shift to endothermic. High temperature favor endothermic reaction。得唔得？得唔得？OK。第二句 high pressure favor 乜 ？High pressure favor 多啲 number of mole 嗰度。倒轉 less number of mole 啊 ，high pressure。哦，得唔得？係。High pressure favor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哦，係。所以 equilibrium 就行去邊？得唔得？係。嗱，我哋答呢個問題，嗱，你明我啱啱講乜？所以我哋答呢條問題咧，好快嘅，要快。你唔係錯，但係你太慢啦。OK 嚇，我俾佢俾咁多條線，我仲以為要咩？我哋答呢條問題嘅答題技巧最簡單2句。首先我哋會講 high temperature。點解 high temperature 啊？因為佢話 increase， 得唔得？好。我哋會講 high temperature favor endothermic reaction。呢句嘢咧係要記嘅，得唔得？好。當你記咗嘅時候，當你寫咗呢句嘅時候，你就話俾人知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 去邊？shift 去邊啊？而家shift 去左邊。係啦，因為你會見到呢度上邊就 exo， 下邊就 endo。High temperature 就 favor endo， 所以就過嚟，所以就 less， 得唔得？哦 ，OK。明唔明我講乜？咁你就答完㗎啦，呢條。哦，咁樣就答完。係啊，咁你中意答埋 U 咪 increase 咯，但係唔使㗎啦。U increase 你喺唔係 U decrease 咯 ，U decrease 你喺上面講咗啊，所以唔使㗎啦，我哋已經答完。下一個，跟住啦，佢話下一個係 high pressure increase， 所以下一個係 high pressure favor fewer mole。係啦 ，high pressure favor fewer mole。favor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係。所以係啦，跟住你就會咗啦，所以 equilibrium 去邊？ equilibrium 去右邊。shift to right。你就見到依度1 mole， 依度3 mole。High pressure favor less number of mole，less number of mole， 所以就過嚟，見唔見到？所以 equilibrium 就去 right。好。咁就答完㗎啦，2分，唔使答咁多嘢。明唔明？所以好似呢啲得2分嘅咧，我就只需要講，首先佢咁樣嘅 condition favor 邊個 reaction， 然後 position of equilibrium shift to 邊，咁啊就得㗎啦。係啦，得唔得？咁咧，其實喺個過程裏邊咧，我哋依2句子咧，其實係成日都會用，亦都即係我哋會叫學生記嘅，即係掉，因為成日都會掉出嚟用啦。High temperature 就 favor endothermic reaction，high pressure 就 favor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呢2句得唔得 ？OK。當你掉咗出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話俾人知equilibrium佢唔好細㗎嘛，明唔明？明白。得唔得？呢個係答題技巧嚟嘅，有冇問題？冇問題。原來係咁樣。我係 OK 好。原來得2分係唔答嘅。OK。依條。Explain the effect。
啱啱教完你答，睇下你答人哋。第八條 A 一嘅啫，淨係一，哦，好後邊唔啱。好。If any of increasing pressure on the equilibrium yield of NO in this reaction. 都冇錯，都幾勁喎！你琴晚你係咪落咗去健身室瞓覺啊？ High pressure 你冇要同佢睇到係咁夢遊嘅，其實佢係fever. 我以為你喺尖做到咩嘢喺瞓覺。應該 OK。但我強度唔勁嘅，都係啫。我都係每樣每一百幾下嚟，所以我知道你強度唔勁都係嘅，好簡單啦。你同佢打羽毛球，你都係學練嘅，咁成日都會痛㗎嘛，因為你冇用過啲肌肉啊嘛。所以我同你講話，你家務有幫助就係，其實家務可能你都係用咗啲肌肉，所以你咪冇嘢咯。只要你冇用嗰啲肌肉，你突然間咁樣用法咧，係一定會酸痛嘅。咁即係證明其實你做家務嗰陣已經係用咗我啲肌肉啦。咁我以前屋企都有做少少嘅，捉佢嚟舉嗰個。得唔得？ OK，就係寫完啦。Equilibrium yield. 你啱肌肉先係我覺得係，因為你知 OK 譬如我而家打網球，我打完網球我係會攰啫，但係我唔係會點痛嘅。但係你叫我打場羽毛球，我翻嚟我係會痛嘅，因為我唔係用嗰啲肌肉㗎嘛，網球羽毛球唔同㗎嘛。乒乓波我都會痛啦。High pressure fever. 哦 feel a gas mode. OK， 係嘅。應該寫翻 OK， 呢一個 gas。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 to high pressure 喎。fever 乜嘢？你啱啱寫咗 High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 喎。係啊。所以OK，依度9 mole，依度10 mole，OK 得9 mole 10 mole，OK 係啊。 OK 睇到。咁所以 equilibrium shift to left 啱嘅。OK，所以個腰就會 decrease NO 嘅腰係下降。Very good，搞掂。係啊，嗯完全答到啦。嗱，咁你睇下第咁八條啦。樣咁樣就得啦。係啊，唔使嚇，唔好答太嚇。個腰下降1分，個原因就係 high pressure。 OK。 Fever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 所以 equilibrium position 就去 less number of mole of gas 嗰邊，見唔見到好。 ？OK，好。得唔得？好。明唔明明白。 ？OK，所以你就會做得快而準嘅啦。開始有冇問題？冇。好，我睇埋多一條，我想同你睇 equilibrium two 啦。OK，好，最後一條。呢條 check 你知唔知咩叫 equilibrium？ Of two characteristics of all reactions at equilibrium. Characteristics. Equilibrium. Characteristics. 接着的速度加上去，正在支撑着。 Characteristics 呢個真係唔識，呢個我冇乜印象，我有見過，我見過呢一種。Characteristics of
equilibrium，而家問緊你，我哋主要講3個，你要背嘅啫。其實3個好簡單，就係咩叫 rate of forward reaction 等於 rate of backward reaction。哦，呢個 characteristic。係啦，學過未？哦，呢個就學過呢個。既然係咁樣，仲有第二個咧？concentration of forward reactions 都會 equal concentration。concentration 只能夠係 of reactant 或者 product。係 concentration。 OK。係 OK，但係一定係 constant 嘅 concentration。係啦 ，is constant，very good。第三個。哇！第三個我諗一諗翻下先。第三個啲少啲人講嘅。rate concentration。第三個就係你會見到 equilibrium occur，OK，occur in 我哋會講嘅一個 closed system， 學過未 ？closed system，我要 closed 即係 system。閂埋門打仔，閂埋門閂咗佢，得唔得 OK。closed system，OK，嗱睇下啦，3個 ，OK，rate of forward 等於，哎呀，佢竟然 ignore 我個 closed system 呢份卷。搞錯啊！嗱，所以我都話每一個 marking scheme 都唔同㗎。我肯定 AQA 得㗎，我哋成日都答呢個。呢個 XL 唔得，係。總之咁唔好答 closed system 啦。OK。我真係衰。哇！嗱 ，rate concentration constant。rate of forward equal to rate of backward。OK。喂，咁你第三個答案冇啊？2個答案永遠都。原來有 characteristic 係講緊呢兩樣。係啊，OK 得唔得 ？OK。嗱，即係正如我成日都講就，即係你會見我成日都話俾你知，我哋一定要睇 marking 㗎。如果唔係，個 exam block 都唔同嘅。你睇下我幾自信地，我會覺得我第三個啱。係。OK 好。equilibrium one 當講完唔錯，呢個係 check 你 understanding 嘅 ，OK 好。我見到呢啲咁鬼長嘅題目我就唔想做，所以我見到佢就唔中意。我哋成日都話係，所以我依然記得咧，我嗰陣時嗰份 equilibrium two 嗰份卷咧，4-5題裏面4題都係呢啲嚟。唔係嘅，佢要問計數唔使咁煩嘅，不過係唔使咁煩。佢要問計數。不過總之都係我記得就總之都係好長嘅。嗰個係 Excel 嚟㗎，咁長嘅呢啲係 Excel 啲題目嚟㗎。我覺得唔出奇嘅，因為我平時上堂嗰陣都見過咁長嘅，所以我覺得唔出奇。唔係我又唔會覺得難嘅，我就即係我見佢咁長，我都奇行怪下。但係呢啲佢俾晒資料嘅，又唔係話真係好難，但係只係突咗走好長，好煩咯。係啊，好累贅啊！我見到呢啲咧，我真係唔係好想做㗎嘛。OK， 哇！識唔識計 KP 啊你？KP 應該識計。check 你 KP 先，第一個好，第3條。我睇下你點計 KP。唔放題，我睇下我仲記唔記得嗰啲。呢條係 KP 嘅題目嚟嘅，佢有 KP 嘅，不過我想睇下你點計先。好。呢條好多嘢做喎，嗱我係幾多嘢？好多啊！呢條題目不是太容易，佢問緊好多嘢，我俾你諗幾分鐘先。好。諗3分鐘啊，睇下你諗唔諗到。我已經寫低咗嘢咯。好冇問題，你寫完，總之你做完呢條 send 過嚟。好。OK。
Total pressure to produce a unit. 这就是啊，但是完全没压到啊。批死皮咁樣。哇，这几个都在发球分很快都被阿克拉斯在整个接发上面一个直接的强压啊，也造成了马塞蒂持续的失误啊，这比较麻烦，15-40啊。得唔得？我覺得我就係得㗎啦，我再做一陣先。睇下先啊，因為呢個同我打你哋佢比以前已經勁翻好多，斷咗傳咗 OK，即係起碼佢自己打擦波啊，勁翻好多，即係出翻個應有嘅實力啦。咁我輸咗0-2佢就跟住出翻2，跟住直殺到去6-2。開頭佢淨係借咗，好似冇寫啲。唔係啊，係因為佢都一攰就走樣㗎啦嗰啲波，因為你攰係其實集中力都低埋。陣間啦，你頭先話要唞啊嘛。因為你一攰咧，連個集中力都會低埋。咁但係佢咁 professional 應該唔係攰，我覺得佢冇失調。佢攰啊，應該好似黑卡咁啊嘛，好似藍色藥水啊嘛，咁唔記得晒。有啲小麥草啊。佢嗰日都話好攰啊，但係飲完佢知叫咩？喂，黐線啊！爭啲啊！这样没记名，你可以看得出来，睇住腳行动能力有多强啊！咪係睇住佢條線啊！这几个球摆明上应该都已经是有这个经验知识，阿克拉斯总是能够休息夠佢先打呢啲波。因為就得。而且还能够调出更刁钻的角度啊，会吓出一些冷汗啊。我覺得我真係就嚟計到出嚟㗎啦。OK，我睇下。好，反派突然就会加速啊！呢一代感覺上個款應該幾好着，即係而家睇下呢度，應該好着過我12代，因為佢成日鞋帶成日鬆，打陣又要搏。15-30啊！
我計咗出嚟㗎，不過我再 double check 下，我再 check 下先。好。17個，人哋得8個。Set match point。佢呢個場都唔知點解睇我咧，好似仲冇我哋去 A.O. 度睇上次頭維斯杯，我哋好似仲高啲添，因為我哋坐得好高啊，好似高過呢個。對以色列而言是有點可惜了啊。得未？走得，double check 緊，double check 緊，走得，真係走得。我幾招下靠呢個頭，有啲殺氣，有啲活力。真係醒神。啊！我而家計咗出嚟。題目我知。真係好醒神啊！呢樣嘢。OK。即係我電腦。咁嗰時個後生僆仔就真係 OK 嘅，16歲嗰陣。Very good，第一個位，你即用 ICE 去計數，呢個係係 OK 嘅。OK，跟住你揾 more fashion，very good。揾 partial pressure， 點計 partial pressure？Mole fraction 乘翻 total pressure 就係 partial pressure，所以我見到咁咧，咁我算啦，我自己跳去失數嗰度啦嚇，所以嗰度我當佢空咗得㗎。97點幾咩？個答案，你係咪計到97點幾啊？係97.9 ATM。你係咪計到？係97.9。第三條97點幾？我睇下個答案先。個答案係34左右。係。見唔見到？嗱，你整體上面我想講嘅就係你個思維係啱㗎，嗰個位，但係我未睇，我唔係好睇到你設計，即係喺邊係嗰個情況，我掉咗過嚟先，我想討論。阿克莱斯保持着这相当稳定的一个底线的能力，那你可以明显感觉出来。OK， 好。我想同你討論。我自己睇你咧，就大概你做到，我期望你有嘅嘢，你其實都大概做到嘅嚇。不過但係你當然計錯數，咁我要知道點解你計錯嚇。好。OK，翻嚟。全世界都係期待佢計錯。好，咁咪睇下你點計錯先。好啦，嗱，你有個 ICE 個表，呢個係 very good 嘅，呢個 ICE 個表咧攞分嘅。
OK？ OK，呢個 very good。好啦，而家條題目問你 total pressure 係咪？咁其實咧，你啱啱做，你曾經做過依個位咧，反而我中意你依個位多啲。啊，我未睇到。好啦 ，total pressure 咧就要由你喺度，你有講到嘅個 partial pressure 點計話 partial pressure mole fraction 乘 total pressure。 ？Very good。呀，所以 partial pressure 係嗰個 total pressure 乘以 mole fraction 得唔得先係？mole fraction，OK？ OK，得唔得？好。咁好啦，你有晒 mole fraction 個係咪啊係？OK？得唔得？咁嘅時候好得，咁你咪應該 set 到條 equation 咯。睇下你先，係啦。哦，我知你做乜啦。你其實你依個位錯晒，依個位錯晒。好，咁你 OK，咁嚟咯。OK，我哋喺依個位做啲嘢就得噶啦。OK，KP 點計？係依條式。哦P partial pressure 嘅 NH3 嘅2次，除以 partial pressure 嘅 N2，同埋再 H 2嘅3次。partial pressure 嘅 H2 嘅3次，啱唔啱？啱。啱唔啱？啱。好 partial pressure 點嚟 ？partial pressure 你啱啱講咗係 total pressure 乘以 mole fraction，所以對於 NH3 嚟講咧，佢個 partial pressure 咧就會係 total pressure 令我乘以佢個 mole fraction，所以我計到係0.553.7，0.55除以3.7係咪？ 0.85除以3.7，0.85。我不如 check 下你呢個 data 啱唔啱先嚇。 0.85。啱啊，0.85嚟個，唔係0.55喎。係，我係寫8嘅，唔好意思啊，樣衰咗啲。你個字核突啫。係，唔好 O 意思 K， 啊。好0.8嚟嘅。O OK K，好0.85除以呢個啱。好啦，呢個係嗰個 partial pressure， 呢個要2次方，明唔明我講乜？成嚿嘢。嚟咯，得唔得？N 2點解有2次方？N 嘅嘅 partial pressure 係 total pressure 乘以2.55。已經係唔係，唔好意思，不過上面嗰個唔係應該係 NH3 個 partial pressure，唔係應該係0.3 over 0.7嘅 square 咩？我仲以為係。咦係啊！我睇 very good， 多謝你。係啊，0.3 over 0.7嘅 square 係喎。OK， 咁我點解 N2 咁快踩咗就係黐啊0.55。哎呀，我睇錯 data。OK， 好。N2 係2.5同埋2.5 T。0.85係啦，0.85 T over 3.7係同埋乘以 PT 得唔得？係 total pressure 有冇問題？係冇。好 hydrogen 咧 ，hydrogen 就係2.5 over 3.7乘 PT 乘以3次方除以3.7，呢個3次方。係。好啦 ，total 佢嘅 KP 係7.76啊，乘以10嘅負5啊，係咪啊？題目係咪？係。題目係7.76乘10嘅負5。OK， 好，再嚟個，而家你梳唔到 OK。你明唔明我講乜？明白。但我可唔可以用翻個你要擠個 T PT 嘅入去，因為 PT 你係冇嘅，你所以咧你而家你要梳佢嘅。嗱，你會見到咧上邊咧，如果你識計數嘅話咧，上邊有2個 PT square， 見唔見到？係。下面就4個 PT，所以最終一定係 over 2個 PT 先。當你約咗嘅時候咧，一定係 PT square。約咗 PT 嘅時候，你仲有下邊有 PT 2次喺度，見唔見？見。得唔得？得。咁你有 PT 2次喺度，你就可以攞過去㗎啦。跟住你，總之你計數啊，撳機。嗱，呢啲完全係撳機嘅，睇只撳清楚，睇下得唔得？好。答案咧，俾多2分鐘你。好。
咁 PT 等於啦，計完之後撳完機，我而家撳緊，就係咁樣，就係咁樣。4-6-4喎3分，大佬。好嘢，嚇？點解？追魔吹咗又撞開咗。撳唔到咩？哦，我知我做錯咩，我再撳多次，我再你撳多次。啲次方啊，你啲3次方啊，有冇做好佢啊？啊，應該漏咗一樣嘢啫。睇下先，7、6、2、負5，除點8、5，5 3點7，除。哦，我揾到33.56啦，最終。揾到啊？揾到啦，而家。明唔明我講乜？明白。你要嗱，整體上 Emulsion，我自己睇你咧，你去到依個位，你做到俾我睇，你有 partial pressure 咧，我已經覺得你係有啲位已經係即係嗰個方法係 OK 嘅。但係跟住咧，其實我唔係好睇得明點解你會落到依嚿嘢嘅。我反而我係想剔你依個位個，即係但係又未完全啱晒。但係你咧曾經有個 P 雞喺度，即係你有啲 idea 喎咁樣。你見唔見到啊？我就係唔明你咁樣去做依邊依個位嘅時候咧，其實你冇考慮到 PT 嘅嗰個概念，明唔明我講嘛？我都睇唔到 PT 嗰個概念。我用個 T 代替咗 PT 啫。我寫咗上面。哦，你用個 T 代替。係，我寫咗喺上面。理論上我叻佢 be 任何 value 都得㗎，即係總之係一個 constant。理論上我哋就唔會叻嘅，講真就。哦好。唔係 OK 嘅，你理論上 OK，咁小心啲計咯，好唔好 OK。係 OK，即係唔小心。你問我某程度上我見到你計嘅嘢，我又覺得啊，你都即係有計到喎咁樣。好，跟住再睇下。咦，你即 ICE 個表做得好好喎。OK。好 ，thank you。嚇。第6題。嗱，呢個有 P 嘅題目啦。哦好。係咪做第6題啊？好啊。哦。RT T 嘅 temperature， 哦，即係個 RT 已經有啦。嗰啲色都係好淺嘅色。係。OK。Kirby 個係次次都唔同顏。係啊，直情有宣傳啊嗰啲，係啊冇所謂。我依條現啫。網球嗰啲唔係㗎嘛，即係好似長。哦，呢題係質素嘅。係啊，呢條係質素，你都見到啊，係咪？係，呢題係質素。或者我哋可以做下一題先，如果咁講。係啊，好多係咁喎。OK， 好。好面。好，依條唔係質素㗎啦。呢題係邊一題嚟嘅？我淨係睇到第2、第3，第8題嚟嘅。第8條計1得㗎啦，我唔就講嚇。哦好。第8條。第1。好，睇埋第8條。OK。Fed of KB。G。第8條，你做埋。好。KP。
喎，太差喎，真係，我覺得。真係好唔集中先會。做埋第8條，好。係啦。OK，第8條1 KP。後嚟啱啱放，後嚟啱啱放。 Sophie Square。OK。我想問佢話咧個 composition of an equilibrium mixture is shown in the table， 即係佢俾嘅 values 已經係個 number of moles in equilibrium 嘅 at equilibrium 嘅 value 嚟㗎啦。係啊。哦，OK，哦，OK。得唔得 OK，OK，OK。Mole fraction。最近用嗰個似 Cham 嘅，即係近幾年係咪？有冇 K 湯嘅？係咪 K 湯嚟嘅之後係咪？得唔得？就得，就得。有 K 湯嘅咧真係唔知。有 K 湯嘅。冇伊古達拿嘅喎，但係已經係。係咪有伊古達拿？係嘅嘛，JMV 嗰年啊，Otto Porter 嗰年啊嘛，Otto Porter 嗰年就已經係最近㗎啦嘛，咁其實都應該幾年前。前年唔係咩？前年。今年 K 湯，上年 K 湯仲係喺度啊嘛。Otto Porter 好似好耐之前。我印象中係前年。我覺得起碼3年前3季前啦，即係我意思係。得唔得？我睇下先，我再睇下，我再睇多眼先。
邊個球季嘅2-3定2-1-2-2-4？2-2至2-3都3個球季前㗎，因為而家係2-2落到嚟講緊。係，咁我3個球季前都。因為今週已經自己都好耐，即係我想咁睇。OK。Otto Porter 做個白人中鋒。個 eyes 唔使理佢啦，直接睇 move fraction、partial pressure 嗰度得。OK。主要見到呢啲寫定先啫，原來俾咗嘅，咁冇嘢。好，你個答案。6.464.7×10嘅3次。走咗嘅，真係勁嘅。Very good，啱晒，見唔見到 OK。 ？OK 得。嗱，意圖呢邊人唔錯喎，真係做得，我覺得即係可以，即係 up to now 我都覺得唔太差。OK， 我想問你想問嗱，仲有20分鐘10零分鐘啦。我想問你想我同你講 acid-base equilibrium 裏邊嘅 equilibrium titration curve 你啱啱話？係咪啊？係 pH titration curve 你有咩唔識？你講多啲。我感覺就係個即係 understanding of 個 pH curve for 唔同嘅 situation， 感覺都係未夠熟。OK， 嗱，好簡單嘅啫。冇見到佢。equilibrium acid-base equilibrium 嘅 titration curve 永世都係咁。你學咗筆法未㗎？我想問。學咗。學咗。係。OK， 好。永遠都係一係咁樣，就一係咁係樣。咁樣。OK， 首先我想問兩個有乜分別先？一個係將 strong acid 加落 strong base 度，一個係將 strong base 加落 strong acid。Listen， 我冇俾個 pH 嘅數字你睇唔到 strong 定 weak 嘅。哦好。明唔明我講乜先？我冇俾到任何 data 你，所以你係睇唔到 strong 定 weak 嘅。哦好。OK， 明唔明我講乜呢句説話 ？OK， 好。咁我而家繼續問緊，究竟呢兩個有乜分別 ？A 同 B？一個由下向上，一個由上向下。點解由下向上？點解由上向下？好簡單。個 value increase 就由下向上，由個 value decrease 就由上向下。點解個 value？OK 得，繼續。點解個 value 會 increase 或者點解個 value 會 decrease？ 繼續。Concentration of 個 hydrogen ion increase 就會 increase，decrease 就會 decrease。點解 concentration of hydrogen ion 會上升或者 decrease？因為個 base 會 react with 啲 hydrogen ion， 所以會 increase or decrease。而家你見唔見到你每講一個答案，我都用嗰個答案繼續質你。OK， 由頭到尾掉晒你啱啱諗嘅嘢，重新再嚟諗過。點解一個係向上行，一個係向下行？好簡單嘅啫。因為一個係加緊 base 落 acid 度，一個係加緊 acid 落 base 度。你見到其實依度係 volume of base， 你一路加 base 落去嘅時候，個 pH 就會上升。所以對於依個圖嚟講，其實你會發現你個 acid 喺下邊，個 base 喺上邊，得唔得 ？OK。對於隔離下邊依個 reaction 嚟講，你係依個係 volume of acid added，
OK，可因為你一路加 S 落去嘅時候，個 pH 就會下降，所以對於依個圖嚟講，你會見到上邊係 acid，下邊係 base。無論你上邊擠 acid 定 base，依個都一樣係 titration reaction，得唔得先？得。你做 titration 你冇所謂上面擠 acid 定 base 㗎，但係你即係嗰個 burette 你擠 acid 定 base 都冇所謂，但係當你擠 acid 或者你擠 base 嘅時候，你就會出現咗唔同嘅圖，有冇問題先 OK， ？OK， 因為你要識睇依啲圖，從而你要知道下邊嗰個係乜。因為你要知道下邊嗰個係乜，因為你 indicator 會擠喺下邊，以至你有 colour change 嘅，即係你睇 colour change 嘅時候，你係睇住下邊嗰個嘅，得唔得？好。明唔明？好啦，所以咧，你會見到有啲圖咧係向下行，有啲圖咧係向上行嘅，你見到有啲圖向上行嘅，無論佢向下行向上行冇所謂，最緊要就係佢行緊，得唔得？好，第二個。咁你會見到咧，對於我哋嚟講咧，有4個嘅 equilibrium curve，得唔得？邊4個啊？Strong acid, strong base, strong acid, weak base, strong base, weak acid, weak acid, weak base， 或者調轉啦。不過總之只可以呢四種 combination 嘅啫。OK，very good。你第一個係 strong acid。strong base 得唔得？係。當你係 strong acid、strong base 嘅時候咧，你嗰個 pH of the equilibrium point 會等於7，睇唔睇到？係。得唔得？好。OK， 得啦嗬。OK， 第二個，你可以係 strong acid 加 weak base。乜嘢叫做 weak base 啊？總之唔可以100% dissociate 嘅就係 weak base 啦。OK， 再嚟倒轉先，我想講另外一樣嘢先，講漏咗。點樣揾個 equivalent point 嘅？個 total volume of 個 base 除以。唔係喺個圖裏邊。唔揾個 equivalent point。嗰條當住係直線嘅嗰個垂直跌落嚟嘅嗰條線嘅中間嗰個 point。Very good， 答得好，答得好。你依條垂直線嘅中間見唔見到？係咪？係。好啦 ，very good。OK， 咁你就其他你就會明㗎啦。咁 OK，跟住你講 strong acid weak base 嘅時候 ，weak base 個 pH 係幾多 ？weak base 應該會係比 strong base 低啲，大概10至11度啦。好啦，就當11啦，當你係由11出嚟，得唔得 ？weak base 嘛，見唔見到？見到。11出嚟，呢度照舊。好啦，我想問，而家當我再要去計 equivalent point 嘅時候，我而家就係依個位置嘅一半，咁即係個 equivalent point 會喺邊啊？呢個自己一半，大概喺5至6嗰度。係啦 ，very good，weak base。所以當你用 strong acid weak base 嘅時候，你個 equivalent point 就會低過7，低過 pH 7，明唔明點解？因為佢 weak 啲，佢個 base weak 啲，所以。你而家明唔明？我明白。我解釋緊。你唔係，因為你用緊 weak base， 所以你出完條 curve 佢個一半又係低過7，得唔得？係。所以當你見到 equivalent point 低過7嘅時候 ，equivalent point 低過7嘅時候，見唔見到 ？equivalent point 低過7，依個圖就係 weak base 加 strong acid， 明唔明我講乜？好。明唔明先？依個位。明白嘅，因為 strong acid weak base 個 curve 就會變成咁樣，佢就會低啲，所以係細過7 equivalent point。得啦嗬。OK，繼續，跟住好啦。OK， 啱啱話
你四個情況 ，strong acid、strong base、weak strong acid、weak base， 第三個情況 weak 係 acid strong base。 acid、weak acid 加 strong base。好 ，weak acid、strong base、weak acid 嘅 pH 係幾多啊？大概5至6左右啦。係啦，大概5到啦，好 OK。冇咁低喎。冇咁低啊？哦，咁3、4得㗎啦。 4至5啦。OK 好 OK OK。好3、4啦，OK。好，所以咧，當你係用 weak acid 嘅時候，weak acid 嘅時候，你就會見到個 pH 值咧就落到嚟依個位啦，因為3、4嘛，係咪？嗯。得唔得？嗯。個 pH 值，明唔明我講乜先？即係條尾。然後佢要升翻上去啊！開路呢度，見唔見到？ OK。所以成個 curve 咧就大概係咁樣啦。好，當你係大概係咁樣嘅時候，望住你依個位嘅一半係幾多？我加 acid 落 base 係。哦，所以呢一個一半，呢個位係一半，大概喺7至8左右，高7少少啦，大概。係啦，所以佢嘅 equivalent point 就會大過7，大過見唔見到？ OK。所以當你去睇圖嘅時候，喂，你見到個 equivalent point 大過7喎，大過7喎，恭喜你，呢個係 weak acid 加 strong base。 OK。明唔明我點睇？好快嘅。明白，所以就係咁睇。OK。好。 OK 好，最後一個 case 係咩？ weak 兩個都 weak。係啦 ，weak acid 加 weak base。好乜嘢？個 pH weak acid 嘅 pH 值係幾多啊？啱啱講啦，weak acid 就大概3、4左右。OK。strong base weak base 嘅 pH 值咧就大概12.幾度啦。OK。得唔得 OK。 12、13啦。所以你今次 OK 搽咗橙色嗰啲先啊，你睇嘢㗎。OK。你就會見到就會係淺藍色呢個，咦？但係又去到咁樣喎，見唔見到 OK。咁好啦，又係嗰句，呢個嘅一半大概幾多？都係7。係啦，又係7。當我見到 equivalent point 喺7，但係咧佢條路即係喺即係唔係由14又唔係落到23嘅時候咧 ，equivalent point 又係7㗎。equivalent point 又係大概係等於7㗎。咁呢個咧就係 weak acid 加 weak base。好。得唔得？好。明唔明我講乜？好。O 唔 OK？ OK。我想問一個問題，我想知你有冇學嘅啫。你哋有冇學呢個點解係彎曲？呢個點解係彎曲？點解係彎曲啊？我諗下先，佢好似有同我，應該係有嘅。不過我諗下先，我睇下先，佢彎。因為你有學筆法。OK。你繼續啊！你話俾我知你有冇學？即刻換翻筆呢個嚟，所以佢彎曲，因為有啊，喺後邊啊，buffer solution 人哋 pH curve 呢個位啊。有啊，你有學啊？有冇呢個位彎曲呢個位？你有學，識唔識呢個buffer 嗰個概念 ？buffer 即係 H 同埋佢嘅即係個 acid 同嗰個 acid 整出嚟嘅 salt 嘅 solution 啊嘛。係半啱，講得再清楚啲。in equilibrium 嘅 solution。未至於啱。乜嘢 acid？weak acid。Very good，weak acid。當我哋講 buffer 嘅時候咧，一定係 weak acid 加佢嘅 salt， 或者 weak base 加佢嘅 salt。不過我估你哋淨係講 acidic buffer 係咪啊？如果我冇估錯。好似都有講 weak acid 嘅，好似係有講 weak acid 嘅。理論上淨係睇下，唔緊要，我望下。應該我唔記得咗啫。
唔緊要，因為都話每一個syllabus 都唔同。我想睇 in term of buffer, adding buffer calculation, weak acid strong base 係啦 ，acidic buffer prepare buffer with a given pH OK。主要係講 acidic buffer， 所以咧你見到係咯，用 acidic buffer 去講佢嗰個 buffer action 嚇。OK 好，嗱 buffer 係另外一個概念嚇。OK 好，我今日講唔到 buffer 嘅，因為 buffer 同埋嗰個計數。依條有冇學過？有冇學過依條式？buffer 熟唔熟 ？PK 我感覺好似都唔算係特別熟嘅。OK，你今個禮拜温下 buffer 啦，我下個禮拜同你講。OK 嚇，咁唔係一開波你啱啱同我講嘅就係你想睇 pH curve。acid base 嘅 pH curve， 而家我好快嘅同你睇晒4條 pH curve， 你明唔明呢個睇法？明白。OK， 嗱睇 pH curve 咧，你永遠都要留意就係佢究竟向上行定向下行。佢向上行向下行，在於你點樣去 set 呢個 experiment 嘅啫，得唔得？好。冇啱錯嘅，因為你 set 個 experiment， 你做唔同嘅情況咧，就會有向上行、向下行嘅方法，得唔得 ？OK。但係最緊要咧，我哋去睇4個 pH curve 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最主要係望住嗰個 equivalent point 嚟去睇嘅。當我見到個 equivalent point 等於7，你見到由上又去到上去到底，呢個就係 strong acid 加 strong base， 得唔得？好。當我發現個 equivalent point 大過7嘅時候咧，呢個係 strong base 加 weak acid。equivalent point 細過7嘅時候咧，呢個係 weak base 加 strong acid， 得唔得？我啱啱解釋咗啦，因為嗰個圖壓扁咗，明唔明我個意思？明白。當你壓扁咗嘅時候，呢個直線就會短咗，而佢嘅一半就會壓咗落去或者壓咗上去，明唔明我講乜？明白。OK， 咁最撚尾就係一個 weak acid weak base 嗰個嚇，咁跟住咧，我想講多3分鐘，講多幾分鐘，我哋就講呢個叫做 indicator。咁咧 indicator 咧就正咧，原來 indicator 咧就會 change colour， 最緊要係會 change colour 喺一個 會喺某個 pH 嘅時候去 change colour， 得唔得？好。當我哋睇 indicator 係咪可以用到嘅時候咧，最主要睇 indicator 嗰個 change colour 嗰個位置係咪 fall 喺依個 straight line 依個位，得唔得？呢啲好似未教 ，OK？ 冇教啊 indicator。咁詳細嘅冇教咯嚇，因為我記得我上堂嗰陣佢直接講咗邊啲 indicator 可以嘅咯，佢係。嗱，即係依個解釋，嗱望住呢度，例如 phenolphthalein 咁樣，佢 change colour 嘅位係8.2至11。好。嗱睇住落。8.2至11。phenolphthalein OK， 咁好啦嚟咯。如果喺呢度8.2至到11，你就會見到呢個係喺個直線嗰個位嘅，係咪？係。見到。所以 strong acid、strong base 用 phenolphthalein 係 OK 嘅，明唔明我講乜？好。好啦，8.2至11，望住呢度咯。10.2至到11，又係喺個直線位，見唔見到？見到。所以呢個用 phenolphthalein 又係 OK 嘅，明唔明我講乜先 ？OK。好啦，望喺度，啱啱話10點幾至到11，錯。咁啊唔得啦。係咪喺個直位啊？唔係。唔
喺，咁佢就唔得啦， OK 得唔得？ OK 明唔明我嘅意思？咁樣就話咁俾你知，用 phenolphthalein 就唔得啦，明唔明？ OK 嗱，我哋又睇最常用嘅就係 methyl orange 同埋 phenolphthalein 係咪？係望住 methyl orange，可以 change 個位喺3.1至4.1。 OK OK， OK 4.4， 3.1至4.4。好啦，望住3.1至4.4，大約呢度。好似唔係好得但又喎。係喺個呢個叫做得㗎咁啦，都係已經喺個哦直，OK 線位㗎啦，係。哦因為我 OK 哋計嗰個直線位係依條嘅中間咯，得唔得好？OK，咁嘅時候，所以我哋就話佢用 methyl orange。打㗎，咪睇下下一場幾時咯。 methyl orange 完全係 OK 嘅，得唔得 ？OK，咁 OK 好啦，嗱，我哋好快睇埋另外嗰啲，我哋 OK 3.1至4.4，3.1至4.4，咁你覺得呢個得唔得？呢個應該真係唔得啦，我覺得。係啦，呢個而家係唔得啦，呢個，所以你見到呢個我應該用橙色去攝鬼頭咯，喂 methyl orange 就唔得啦，明唔明我講乜？哦，明白。跟住呢度3.1至4.4，咁啊真係，咁啊好得啦。哇，就好靚添啦，係咪？咁係所以你呢度咧，你就會見到 methyl orange 又得啦，得唔得好。 ？OK，咁你我啱啱講嘅10至11 phenolphthalein 唔得。係。3.1至4.4 methyl orange 又唔得 ，weak acid weak base 係唔可以用 indicator 嘅，low indicator 嘅，見唔見到？哦，OK 見唔見到？ OK 得唔得？所以其實我哋好多時就會，我睇過啊嘛，今日。你話即係老師記嘅啫，當然我哋都係教，最終都會教你記嘅，即係大家。即係教完你點睇之後，最終我哋嘅記嘅方法係 strong acid。當涉及 strong acid，我哋就會用 methyl orange，學過未？老師有冇講到？冇特別強調當嘅。涉及 strong base 嘅時候，我哋就會用 phenolphthalein，得唔得？咁呢 OK 個係我哋用慣嘅方法，O 唔 OK？ OK 得唔得？好嗱，咁你就應該其實呢啲 titration curve 你就睇到㗎啦，所以佢話俾你知呢個邊個用到 indicator 啊？邊個 indicator 係 OK 㗎？呢個 methyl orange 係咯，一望就知。呢個邊個 indicator OK 啊？兩個都唔得。係啦，唔得唔得咁咯，明唔明點睇啊？明白。咁我哋咁樣睇嘅啫。所以如果你啱啱即係你問我pH curve 嗰啲，要講 pH curve 講晒㗎啦。咁呢個位我問你點解佢彎曲咗啊？呢個位點解彎曲咗啊？我咪問過你嚇點解彎曲咗嘅呢啲位？咁呢個位點解彎曲咗咧？就喺筆法嗰度教，而筆法就有係再要落多一課，就喺筆法嘅 pH curve 度教，見唔見到彎曲咗呢啲位？好。 OK，人哋好原先好正常噶嘛，應該咁樣過去噶嘛，係咪？係。明唔明我講咩啊？明白。即係如果睇依個表嘅依個圖嘅時候，應該咁樣過去噶嘛？點解彎咗嘅咁樣？點解彎咗嘅？咁呢個彎曲位咧就要喺筆法嚟解釋咯。OK。得唔得？好。明唔明我講乜？即係你望住呢個，應該係咁個，點解彎咗嘅？咁就喺筆法嘅解釋。咁筆法裏邊咧，筆法有好多嘢講嘅，所以如果你自己今個禮拜交個 task 俾你，試下睇筆法呢個，你有輸過嗬？我冇輸，我度佢唔用你睇下你學輸。校講嘅嘢，筆法同埋筆法嘅 pH curve，你睇下先。你睇完之後，我哋下個你話俾我知你明唔明？如果唔明嘅，我下個禮拜同你講。好。O 唔 OK？好。
或者 buffer 嘅計數，你識唔識計？buffer 成日都要計數嘅。不乏一計數，又好似比較少你計，哋我去計下先冇計數，我陣間。啊？我之後去計下先。不乏係啦啲數。你温下 buffer，咁我哋下個禮拜如果有需要嘅，我哋就講 buffer，好冇？好。因為如果你講個 acid-base titration 咧，其實 acid-base titration 講完之後咧，即其實應該咁樣講 acid-base titration 後邊就係講 buffer 嘅重點㗎啦，講埋 buffer 就得唔得？好。咁如果你講完 buffer 完，你除咗你仲想講啲咩 topic 啊 ？energetic 定 kinetic 講完 buffer，我可能會講完 buffer，我可能就想去翻 organic 啦，因為我啱啱去睇 organic 嗰啲，我 feel 到咧 organic 嗰啲咁我都係有好多嘢我仲需要補嘅，我咁講 organic。好啊，喂，同埋你如果你得閒嘅做啲題目過嚟啊。好，當然。得唔得？喂，我成日都叫你做題目㗎啦。係。做多啲啊，好唔好？好。做啲 past paper 嘅，你就開始會掌握多啲。我想問下，我上一次 send 俾你嗰個，我啱咗幾多題啊？問下啫。喂，你，我想講係你上次 send 過嚟嗰份嘢，我都唔知你做緊邊份。我係。你都冇話俾我知你做緊邊份，咁我有望嘅，我望下啊，你，我淨係諗啊，你畫緊啲 molecule 喎咁樣，咁大約都做得唔錯啊咁樣。我只能夠咁樣講，因為你都冇話俾我知你做邊份，我有睇到你啲嘢啊，嗰個 aluminium chloride 你又話到俾我知120度chicken planner 咁樣，整體上面我係大概知你做緊咩，但係你係做緊邊份我係唔知嘅。Bond entropy 你 send 過嚟嗰份，我標翻低先。係啊，你又唔講俾我知，我唔知咩嚟㗎，得唔得啊？OK。但係我有睇過你做嘅，整體上邊我見到你做嘅就 OK 嘅，得唔得？好，明白。好唔 OK？好。OK，咁我哋停喺呢個位㗎咯。好。有冇問題？冇。加油啊！好啊！我覺得你越嚟越覺唔覺得自己有進步啊？我唔知，因為 Cam 從來冇乜，暫時都冇乜其他 test 過住。係啊，不過所以正你冇咩 test 啊。我覺得即係我同你開始討論嘅嘢，我開始覺得你越嚟越掌握咧，我就唔想淨係我哋齋 up 咯，我反而想做多啲練習，睇多啲你嘅答題，同埋即係真係從練習裏邊去睇你答唔答到，因為嚟緊你因為你係今年考啊，你 Year 15啊，所以其實年尾㗎啦，你一定要開始操 paper 㗎啦。係。得唔得？我知。得唔得？咁當然啦 ，at the beginning 我就要好掌握你究竟你識到你有幾多嘅即係概念啊咁樣。但係而家我覺得你有啲概念我都覺得你唔錯，例如啱今日 check 你 equilibrium，我覺得你做得幾好嘅真係。咁但係就真係要睇你做練習咯，真係開始。咁做練習咧，其實咧你問我唔中意，我講真嘅，我唔係好中意上堂同學生一齊做嘅。因為呢個係嘥好多時間嘅，我一定要等你做㗎。如果唔係我又睇，即係我講晒咁，我點知你啱定唔啱啫？唔識。咁我要等你做咧，我就要喺度等。我其實我覺得好悶嘅，我唔係壓力，我真係覺得好悶。所以最好咧就係你做咗先，咁我同你上堂就可以睇到你錯啲乜咯，得唔得？所以你做多啲嘢，咁我哋嗰個補習時間就更加好運用，知唔知？好明白。得唔得？係。下次我做完，我會 send 翻係邊份卷。係啦，我同埋我講過，你最好做嘅嘢，你有題目有 mark 俾我，得唔得？當然。你未必需要係做我俾你嘅嘢㗎，
你做任何嘢都係，你做任何嘢都可以俾我睇嘅，有題目有 marking 就得㗎啦。明白。 O 唔 OK？ OK。因為你俾我份嘢，我又唔知題目係乜，我又唔知佢即係 marking 係乜，我真係即係嗱，我對唔住啊，我真係冇咁神心，慢慢抄究竟你俾我嘅嘢係邊份啊？明白我唔會嘅。明白嘅。 OK，因明白為普遍我仲有其他學生，所以我都唔抄啲嘢嘅。明 OK，白嘅。好冇？好。有冇問題？冇。冇問題，咁就下個禮拜見㗎咯，好冇辛苦晒，唔該晒。 ？OK，唔使客氣，你加油啊，OK？好，多謝。 OK，拜拜。拜拜。